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就會離開墨爾本，開始我哋大洋路嘅自駕遊。我哋第一站會去墨爾本附近一個城市叫吉朗，然後我哋就會去 Torquay 呢個小鎮食中午，同埋遊覽一個衝浪海灘。之後我哋會去紅帽燈塔，同埋去附近嘅一間朱古力廠。然後我哋會去大洋路嘅入口拍幾張照之後，我哋會去 Long 呢個小鎮。我哋會參觀小鎮同埋佢個沙灘，同埋一個叫做 Teddies 嘅觀景台。喺傍晚，我哋就會揸車去 Apollo Bay 呢個小鎮，我哋會喺嗰度住宿同埋食晚飯。早晨啊，各位！今日我哋喺酒店食完早餐之後，就去咗租車公司攞車。攞車嘅過程都非常之順利。攞完車之後，我哋就沿住高速公路向我哋第一個旅遊點吉朗進發啦。開咗大約50分鐘車，我哋就嚟到吉朗啦。吉朗係位於墨爾本西南75公里，佢係維多利亞州第2大城市。好多人去大洋路之前都會順便嚟呢度遊覽一下噶。從呢度再往西走就係 Torquay 嘅海灘，所以吉朗被認為係大洋路第一站或者係中途補給點。呢度就係吉朗啦，嗰個 Waterfront 嘅地區。呢度有啲好似嗰啲大躉咁喎，好似船嗰啲喎。而遊覽吉朗，佢主要嘅景觀同埋遊玩區就係而家我哋行緊嘅海濱步道，同埋附近嘅碼頭同埋東部海灘。而吉朗最出名嘅同埋最有特色嘅就係佢沿岸分佈咗100多尊而家大家見到嘅彩繪木偶人。佢係由舊木樁改造而成㗎，描繪咗吉朗嘅歷史人物，係吉朗獨有嘅特色同埋打卡點嚟㗎。咁啊，呢幾個係海員嚟㗎喎，叉晒手喎，排晒隊喎。咁呢個係打卡位嚟嘅，大家都喺度打卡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吉朗嗰個碼頭啦，咁啊 Waterfront 個碼頭，咁裏面咧其實個停車場嚟嘅，就泊下車，同埋遠處就可以望下景咁啦。咁如果你泊呢度咧，其中一個好處咧就係佢側邊咧就有個洗手間嘅，咁啊可以去洗手間，然後至繼續我哋嘅行程。啊，呢幾個都好得意。係咯。咁呢邊有幾個公仔，咁有啲咧都海風嘅侵蝕啊，都爛爛地。咁嗰度就係呢度嘅 icon 呢個摩天輪啦。沿住碼頭嘅風帆區，其實係一條路，一直可以行出啲㗎。但係今次我哋時間所限，我哋就冇行啦。而喺呢度亦都有啲小火車接載旅客暢遊海邊。因為我哋今日行程比較多，所以我哋就冇去吉朗嘅東部海灘區。我哋而家需要離開吉朗，去我哋下一個點 Torquay 小鎮同埋海灘啦。Torquay 係澳洲著名嘅衝浪海岸，佢沿岸有唔同嘅衝浪海灘，而一啲國際嘅衝浪品牌其實都係發源喺呢度㗎。咗20分鐘嘅車程，我哋就嚟到 Torquay 嘅前灘。呢個沙灘嘅面積都非常之大，但係因為天陰，所以沙灘都冇乜旅客，特別顯得寧靜啊！哇，好廣闊啊！呢個海灘。咁我哋就去咗個滑浪嗰個海灘旁邊個小鎮啦。咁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哋又食咗我哋中午先。Polo 啊，呢間叫做食下燒雞啊！佢真係燒㗎。呢隻燒好咗嘅，拌菜啦、薯仔啦，有啲推通粉咁啦，薯蓉啦、薯仔。我哋叫一隻雞，但係一隻雞剪出嚟都唔算多喎。食完中午之後，我哋就要去佢嘅滑浪海灘行一行啦。我哋到咗呢一個滑浪海灘啦。呢個海灘就喺個前灘嘅南邊。呢個灘個風浪就比其他灘係比較細，所以係啲初學嘅同埋一啲滑浪學校上課嘅位置嚟㗎。咁落海灘，跟住就行去嗰邊有個歐陸嘅。
咁啊行出去出邊行嘅。不過我哋今日個時間唔夠啊，我哋又冇特別行啦。咁啊影一影呢度，哇好靚啊！咁呢邊咧就有人玩滑浪啦。今日咧就好多人都有人玩喎，喺 training 嚟嘅今日應該。睇完呢個衝浪海灘之後，我哋就揸10分鐘嘅車程去另一個衝浪勝地 Bells Beach。我哋而家望落去嗰個灘裏面，咁有個停車場嘅。咁如果大家嚟呢度咧，就佢唔係歐陸，你就打停車場。咁啊嚟到啦，下邊嗰個就係啦。Bells Beach 呢度係非常之大風啊！佢係世界級嘅衝浪勝地，每年嘅復活節附近都會舉辦世界衝浪聯盟嘅比賽㗎。啊，好大浪啊！咁下邊咧有個嘅平台嘅，咁行落去大約係5分鐘到啦。咁我哋都見到人行嘅，就喺呢邊行去嘅。咁啊，沿途可以望下個海邊。離開 Bells Beach 之後，我哋就要去下一個點，呢個就係大洋路嘅朱古力廠啦。揸咗大約20分鐘嘅車程，我哋就到咗朱古力廠嘅停車場。咁前邊呢個已經係個朱古力工場啦。咁啊側邊有啲袋鼠啊，佢做呢啲好得意啊，整到好似朱古力啊咁啊。好，而家我行入去朱古力工場睇一睇啦。哇，見好多款式嘅朱古力喎，好多類型啊，好靚啊！咁如果中意朱古力嗰啲朋友咧，就可以留翻嚟呢度先買，再睇一睇啦。啊，都好多唔同款式喎。咁佢都有個工場俾大家見到去整朱古力嗰個情況。喺朱古力工場裏面，佢有個餐廳，環境相當之唔錯。你可以買一啲簡餐，好似麵包啊、蛋糕或者湯。如果唔係，你亦都可以試下佢唔同類型嘅雪糕，都相當之唔錯㗎。離開咗朱古力廠之後，我哋大約揸咗30分鐘車就去到紅帽燈塔。但係入紅帽燈塔嘅呢條路係唔准外來車輛駛入嘅，你要將車泊喺佢對面一個露天停車場，然後自己步行入去。紅帽燈塔正式嘅名稱應該係斯普利特角燈塔，因為燈塔嘅塔身係白色圓柱形，而最上面嘅燈室屋頂係鮮紅色嘅圓頂，所以旅客就昵稱佢為小紅帽燈塔，或者叫做紅帽燈塔。咁喺紅帽燈塔側邊咧有個觀景台嘅，咁觀景台望出嚟咧就有個都幾出名嘅石啦。啊，好大浪啊，好大風。嗰度前邊咧其實有個觀景廊嘅喺度，咁啊要行落去咯。燈塔裏面其實有一個旋轉樓梯可以登頂㗎，而燈塔係建於1891年，高約34米，塔頂海拔大約係66米，而家係維多利亞州現存較古老嘅燈塔之一。咁定期有維修嘅，見到佢，我入口應該喺呢度入嘅，咁有個燈塔喺度啦。離開紅帽燈塔大約揸15分鐘車，我哋就嚟到大洋路紀念門牌。呢一度被好多旅客認為係大洋路嘅入口，所以大部分旅客嚟到呢度都會停低拍一拍照，做個紀念㗎。大洋路係墨爾本往西沿海而行嘅海岸公路，是起點唔同，全長約240至300公里。
公路係建於1919至1932年間，係由第一次世界大戰翻嚟嘅士兵以人工開鑿修建，以紀念陣亡嘅士兵，所以大洋路可以話係一座長240公里嘅戰爭紀念碑。好，而家我哋就穿過大洋路嘅起點啦，上面個牌就係大洋路啦。好，穿過咗啦。整條大洋路大致可以分為3段，分別係衝浪海岸段、雨林山區段同埋沉船海岸段。而著名嘅12門徒石就係喺沉船海岸段啦。而喺景觀上，一路從衝浪海灘、海崖、雨林到峽灣，非常之多樣化，幾乎每個灣都有唔同嘅景色，所以大洋路被稱為世界上最美嘅海岸公路之一。呢度啲山路咧都有啲蹺蹊下，大家自駕嘅朋友小心啲啊！揸車。哇！呢個手臂彎啊，急轉啊！離開咗大洋路嘅門牌，我哋大約揸咗20分鐘車，就去到樂恩小鎮。我哋首先上一上山上高，去一個叫 Teddy Outlook 嘅地方，響山上高望一望海灣嘅風景先。咁但係上嚟咧都幾斜啊！咁大家揸車嗰啲朋友小心啲啦，個車要夠力至得啊，因為有一段都幾斜啊，真係。而家我哋行出去個歐陸嗰度望一望個海啦。咁呢個就係 Teddy Outlook啦。哇，好靚！咁呢度就係嗰個 Teddy Outlook啦。咁上到嚟咧就係上咗個山嗰度嘅。喺 Teddy Outlook，你可以觀賞到儼然嘅大洋路，亦都可以睇到樂恩附近嘅聖 George River 嘅河口匯入巴斯海峽而形成嘅海灣景色，個海非常之廣闊，完全冇遮擋，一望無際，感覺到心曠神怡啊！哇，好大浪！呢條公路啊，見到。我哋而家到咗 Long 呢個小鎮啦。咁佢對出嘅呢條路呢，其實就係大洋路必經之路啦。而且佢被認為係大洋路上最迷人嘅小鎮之一，有好多人都喺呢度食飯同埋住一個晚上㗎。佢係一個海邊嘅度假地，有沙灘、步道、瀑布同埋咖啡廳，所以吸引到好多旅客喺呢度停留㗎。咁佢哋鎮嗰個中心其實就喺個海邊嘅啫。咁啊側邊就泊咗車㗎啦。咁下邊呢度咧已經係嗰個海灘嚟㗎啦，好靚啊！Long 呢個小鎮咧，除咗係一大洋路個中途站之外咧，佢有好多鸚鵡啊！呢啲係呢度嘅特色嚟㗎。哇！你一拎啲嘢出嚟食咧，就太多鸚鵡啦。好啦，好啦。咁呢個就係 Long 對出嘅海灘啦。咁啊，見到好多人喺度玩滑浪喎，已經。咁呢個海灘都好大啊。喺他山裏面悠閒咁散下步，聽下浪聲，同埋睇下傍晚嘅陽光之後，又係時間，我哋要去我哋下一個點阿波羅碑啦。由樂恩小鎮去我哋今晚嘅住宿點阿波羅碑，車程大約需要45分鐘。而呢一段公路因為沿住海邊行駛，風景非常之美麗。但係佢一邊係海邊嘅懸崖，另一邊就係山路，都非常之崎嶇，路非常之窄，彎又比較多，而且有時風非常之大啊。所以大家駕駛呢段路嗰陣時要比較慢車，同埋注意安全啊！呢個就係大洋路啊！嗰條沿住個山係咁轉啊！哇，好大浪啊！嚟到呢一段。沿途欣賞咁靚嘅海灣同埋咁洶湧嘅大浪之後，不知不覺我哋就到咗阿波羅碑啦。今晚我哋 book 咗間
民宿型嘅酒店。設備乜都有噶咯喎，佢有爐啦，一個雪櫃啦、焗爐啦，全部都齊全嘅喎。咁另外就客廳啦，咁佢有個飯廳啦，叫做。另外佢有2個房間嘅，其中一個係套間嚟㗎，套間嘅面積都相當之大。咁佢地下有個停車場嘅，咁泊入去啦。咁我哋7點零鐘就到咗Apollo Bay，咁攞完去咗酒店民宿攞咗之後，咁我哋出嚟食嘢。咁我哋睇咗幾間之後咧，就嚟呢一間Apollo Bay 1948年 Fisherman 嘅餐館啦。咁我哋叫咗個生蠔啦，海鮮拼盤，一個fish and chips。